Hello 哈，我哋而家喺機場14kg，拜拜。Everybody come to Haeundae. Everybody come to Gwanghwaly. Everybody come to Dongbekso. Busan Bangaseo. 我哋而家搭緊的士去富山港一號碼頭，嗰度有個美食節，大半個鐘左右，不過應該係20,000零won咯，即係百零蚊港幣。因為我哋有兩個大篋就唔逼地鐵。到咗呢個美食節要排隊入去，唔知道要點樣整啊？係咪就咁入去就得？搞笑啊！佢勁 nice 咯，冇嗰啲寄存嗰啲，但係佢都俾我哋放喺佢嗰個新聞處嗰度。我想食一個三文魚麵啊！我想食嗰個幾十米咩唔知50cm 三文魚麵，但係佢冇寫佢係邊個攤位啊！唔緊要咯，真係行下先。好正啊！呢度好似外國啊！哇，好 Q 啊！有兩隻狗啊！哇，呢個係嗰個佢宣傳片嗰個啊，超大鑊 resort。我哋勁好彩，因為今日係呢個活動嘅最後一日咯。今日個的士司機都唔錯，雖然佢冇找到我200won，不過由佢啦，200won。到啦，排先，15,000won一杯。其實佢得上面嗰度。好似魚糧啊，上面嗰啲。上面啊！佢有個 map 可以 scan 咧，跟住就可以睇啲鋪頭。我哋睇中咗呢個檸檬雪糕。三邊啊！三邊啊！買兩個，要食咗先，因為如果唔係會凍。屌我以為真係有嚿幾啖貴啊，扮檸檬啊，真係整嚿檸檬俾我，檸檬汁啊真係，實即係咩呢個？檸檬冰沙，都影相用嘅啫呢個。你嗰個正啲，夾下面洋葱係幾好食。但係咧，佢三文魚太凍啦，係冰嗰啲啊。我覺得唔好咁冰好食啲，下面仲有啲粉絲，下面有啲粉絲，都幾好食。一開始話牛68蚊。我哋到咗呢個國際市場，我哋係嚟買毛巾嘅，因為咧呢度有韓國產嘅 Hello Kitty 同埋其他 scenario 角色嘅毛巾啦。我係 IG Look Views 睇到。到達呢一間買毛巾，睇下先。sorry， 佢好可愛啊！呢啲。入面嗰兩個最可愛，係呢個嘅啡色咯。哦，哇！呢度超級多人喺度食嘢。同大家 room tour 一下啲嘅民宿。呢個係大門入嚟啦，跟住咧
右手邊係一個廁所，之後呢邊係嗰個廚房，之後呢就係我哋個客廳同埋床嘅位置，其實係幾大嘅。好似13蚊4晚呢度，13蚊。我記得到咗，點啊？你覺得呢個點啊？蛋唔得喎，蛋唔得，太熟係咪？係啊。我哋而家去行呢個海雲台夜市，睇下先。超級吸引咯！佢呢個炒年糕嘅喎，都係啲遊客嘅嘢食。最後決定食呢個蜂巢嘅雪糕。買咗呢個 honeycomb 嘅係咪瑪格麗特啊？唔識讀啊！佢個米酒同埋 honeycomb 雪糕食咧。막걸리好飲喎！你試下，好清爽喎！好飲啊！有一個唔知咩味喎。哇！超級無敵大方，勁凍，買暖包嘅程度。到達元祖鮑魚粥，元祖鮑魚粥，特級鮑魚粥，呢個係大㗎，但係佢都咁細個咯。我喺本家食嗰個勁大。呢個海帶好腥，好腥。魚仔喎。係咩？佢好腥好腥。好神奇啊！佢咧越食越好食。我覺得個海帶好超足食完鮑魚粥，對面就有得坐，出嚟少少就有得坐個100號直接上門。大家望住個門，係趟門啊 ！Oh my god！入去廁所先咯，我估呢個係廁所。Dino 急事走咗，而家去換飛。真係排到，有其他價格。如果咧你唔買副衫
間 pass 咧就可以 scan QR code 入去。有3條隊啊！技巧、中級、首次體驗。啊，唔係喎，4條喎。橙色係咩啊？哦，高級刺激啊！粉紅色係加咗12,000玩呢個飛索，好平，12,000啫嘅。得咪得？好似有啲細啊！算啦，我寧願死我都唔要承認我要戴大嘅頭盔。佢啲 cam 全部都叉緊電啊，可能要彎超先可以戴到。佢話要等1個鐘，今日所有即係玩2次就要等2個鐘咯。準備到我哋啦！1、2、3，哇！我哋而家上咗嚟啦。6月份嘅釜山咧，仲凍過首爾咯，可以着薄冷衫啊！直頭，因為釜山係雨季啦，之後全部都係天陰陰。唔好摁得唔得？點解要摁呢？點解摁？前面摁唔會俾隔離鬧，你會俾隔離鬧咯。我哋而家準備落車，俾大家體驗一下落車嘅感覺。好驚啊！我都死火，好驚孭唔切個斜孭袋，應該要孭書包。我一陣間就會喺隔離呢度玩。到啦！OK。好錄到啊！成程都原來 ，Oh my god！ 落到嚟咧，佢拎相個位，嘟你呢個 code 就可以睇到你啲相咯。喺咧山下呢個位置嗰度，直接同個工作人員講話，你要 camera， 佢就會幫你整喺個頭盔度咯。佢會幫你整一個新嘅頭盔嘅。喂，快啲啊！快啲啊！等咗好耐啦。影低咗啊！我而家自己一個上去啦，好驚啊！其實我都好驚。
死啦！我一陣間都要抬住呢個，我今日跑唔喐喎。佢好似已經等緊我上去玩嗰個嘢啦，我好驚我抬住呢個，跟住跑，如果跌落嚟咧就會瓜柴。拜年啦！OK。呀，对哦。Want pizza? Yes. Where are you from? Hong Kong. Hong Kong. Can I take your wristband? Turn around. Where? Turn around. Oh, sorry. Wait, okay, thank you. Oh my god. Sorry. 好驚啊！ 세 명 뒤에 한 명이 더 있어. 好驚啊！係啊，好무서워요. 무서워요. 예. 화이팅 화이팅. Oh my god. 네 명이요. And don't move, okay? Stay here. 네 명이요. 근데 왜 무서워. 손가락 앞으로 와주세요. 앞으로 와. 천천히 앉아. 그럼 이거 카메라 어떻게 해요? 카메라 같이 잡아요 여기. 이거, 이렇게. 여기? 어, 같이, 오케이, 같이. 오케이. 오케이. 와 무서워요. 다리 쭉 펴주세요. 오케이. 오케이. 발 펴고 머리 뒤로. Up straight and lean back. Okay. So brake system. Brake system. This yellow line will be hit your face. Okay, Always okay. lean back, okay? Okay, okay. 와! 와! 진짜 오케이. 와! 佢話要瞓低，如果唔係條帶會打到你塊面。Hello， 재밌어요. 재밌어요? 네.玩完啦，好好玩啊！超好玩。其實佢好驚咧，因為我位高啊，跟住咧企喺嗰度唔喐咧，我就會好驚咯。但係如果佢即係佢一喐，我就唔會驚啦。哇，好搞笑啊！我哋而家玩完入面啲嘢，我哋而家去Outlet度行下先。上到嚟啦，樂天。之前佢呢度500蚊一對鞋，跟住買2件再8折，即係400蚊一對啊！呢度比想象中大好多，哇！超級多嘢行。呢份有簡體中文咯，呢份仲死，大家睇下。我哋翻嚟啦！呢個海邊超級多人呢個位，係咪小鎌倉呢度又係？原來啲海量今日可能冇出嚟或者太唔知道，可能賣晒都有可能。因為原本咧都係喺呢個碼頭呢個位度嘅，所以你 Google Map 咧冇地址嘅。跟住咧，我哋啱先經過冇啦，然後我哋入咗隔離嗰間魚生鋪度食呢個刺身當飯同埋海燒罐飯。佢呢度食小菜，加入辣，食埋番薯，即係減肥。포장 놓고 비비요. 포장 놓고 밥 놓고 비비요. 네. 포장. OK。係佢嘅
C pineapple、時菜、魚生、海帶湯。呢度勁好味，望住個湖海，係甜酸鮮苦集於一身嘅獨特海鮮。除咗苦澀味之外咧，仲會帶有類似金屬嘅特殊氣味，但會喺咀嚼後轉為甘甜。點解啊？苦瓜都有食啊！跟住生出嚟隔離就係我哋要食嘅麵包，我咪都俾蚊咬咯，黐線！點解呢度要俾蚊咬？勁似粒超級巨大瘡咯，差唔多到前面紅色磚頭嗰間。呢一間我唔記得佢有咩特別啦，我唔記得咗。今日係咩？佢唔會冇開門吧？Nani？而家喺出面排隊等呢個，呢個真係最好嘅。而家好似係風景欣賞時間，到達我嘅 Plan B 啦。7點半閂門 ，OK， 綽綽有餘啊！5點半而家，問好，乜鳩都賣晒。喺機場快線下面條扶手電梯就可以行過嚟。啱先仲以為巴士嘅下一站會係 T2咯，爭啲冇落車去咗港珠澳。好多嘢食啊呢度，麥當勞、Jollibee， 再睡5分鐘都有咁癲。有3個 Jollibee 機場，呢個係24蚊啊，今次，知幾好食。